to 啊，就係老闆娘啊，老闆娘。老闆娘點解會諗咗呢個構思啊？你會？其實我就好中意伊朗波斯文化啦。咁啊10幾年前跟個伊朗教練咧就去咗波斯啦。Persian 係啦 Persian 係啦。哇！跟住感覺到哇好正喎呢個國家，真係無論係佢嗰啲建築啦，啲人啦好友善啦，好客啦，好 nice 啦。樣嘢都好靚啊，仲有啲工藝品啊，樣都係好精湛。一見到哇，又咁 colourful，好正能量喎！你望到係咪？呢間鋪好 colourful 係咪？好有以前古波斯嗰個風味仲係流傳到而家咧，周圍都會見到咁樣嘅。其實我鋪頭已經係可能喺嗰度係最簡單嘅一間嚟嘅。如果你去到當地咧，哇太靚啦！同埋咧，你會見到咧，我嘅設計都係你會見到頂上面咧都好多花紋係咪？其實當地都係㗎，佢哋咧啲牆啊都會收起好多啲水晶啊、玻璃啊、頂啊，你唔會好容易見到一塊空嘅一個顏色嘅牆，即係全部都會填滿晒 colour 嘅，填滿晒嘅係。你呢度都係喎，我呢度都係，所以我就模仿佢。都唔係好揾到有一個。喺呢度呢個白咗啲係，但係都攞塊都靚嘅，係啊靚嘅，好靚，係啊！我都係因為上網見到你呢個 shop，咁同埋我見到 Persian Coffee，真係未試過喎。係嘛？因為係咯，澳門就比較真係冇乜見到呢個手推個沙推咖啡係嘛？咁我哋嘅特色咧，其實都有改良到嘅。如果你真正去到當地咧嘅沙推咖啡咧，其實佢哋都係落好多糖㗎。係啊，當地人咧，佢哋好中意食甜㗎。你會食嗰啲好差唔多。係啊，嗰啲餅啊、甜點啊、蛋糕啊，乜嘢都係好甜㗎。可能同佢哋當地嘅天氣有關啦，佢哋需要好多食糖啦。咁所以佢如果你真正飲佢嘅coffee咧，係好甜嘅，甜溜溜。我哋中國人一定係接受唔到。啱我哋㗎，我哋呢個越少甜越好啊嘛。冇錯，所以我哋就用呢一個佢哋當地一個特色沙推，而我哋係用我哋改良咗一啲嘅味道啦，加入我哋天然我哋嘅蜂蜜啦，咁啊令到呢杯嘢咧更加係好加層次同埋更加好味同埋健康。你需唔需要知道啲咖啡裏面有啲咩？我要搞啊！有 cinnamon water 嘅呢個係咪？有 cinnamon 啦，有 rose water 啦。係有呢個肉桂、小豆蔻啦 cinnamon 係啦，仲有肉桂啦，仲有 rose water 啦、honey 啦、coffee 啦，係咯，玫瑰。頭先上面打咗個係啦泡泡喺上面啊嘛。係啊，honey 同埋 coffee 係啦，下邊就主要係香料去做嘅。同埋有啲 happiness 喺度啊！呀！伊朗好出名開心果，更加開心果。所以你話近期都好流行。所以佢哋好 happy 啊嗰度。呀！伊朗人都比較係真係 happy。咁同埋我見到有一個咧係有香蕉嘅，其實呢個係咯，好 special 係啦。個香蕉唔係揼落去嘅，side 嘅啫係嘛？定係嗰個咖啡咧就係撈埋㗎？其實係撈埋嘅。撈埋咗嘅。不知不覺咧係飲咗杯凍嘅 coffee 咧。食咗一隻香蕉，飲咗 coffee， 飲咗我哋嘅 honey， 仲飲埋伊朗好出名嘅 rose water， 對你個皮膚非常之好嘅。呢個 power drink 嚟㗎喎。呢個 very powerful， 係啦 very powerful， 係啦，好有能量嘅。係咯。同埋佢係咪好飽肚啊？呢個我中意啦，因為佢有凍添，我可以試下呢個。係啊，好啊，一陣我就揾兩隻嚟試下先。好啊。係你專登又係嗰個藝術家喺伊朗度。冇錯。畫㗎喎係咪？所有嘅瓷磚畫咧都係我哋喺伊朗。一個切拉子嘅地方，相信去過伊朗咧，如果係跟旅行社嚇，都會行呢條路線嘅。有一個叫做切拉子嘅城市啦，咁有一個好靚嘅彩虹清真寺。咁咧，佢哋當地其實有好多啲藝術家咧係畫瓷磚畫嘅，係啦。咁我哋挑選咗一個比較係傑出嘅藝術家，咁咧就幫我哋咧畫晒所有嘅瓷磚畫，嗰個叫做古波斯茶館啦。所以呢個花咧係呈現咗整個當時嘅古波斯嗰個 coffee shop， 佢原裝咧嘅名畫家都係呢一幅畫，但係我自己加咗少少。整啲金魚落去。哇！你好聰明啊，邊度啊？係啊。金魚佢哋應該冇乜呢樣嘢，我覺得係咪？其實佢哋有金魚嘅。佢哋咧伊朗嘅新年咧。咁都中喎。你中喎係咯。可以獲得我哋 coffee 嘅免費一杯㗎。喂，多謝。今日嘅全單攞埋單，因為你好叻啊！你真係啊，係嘛？係咯，我係估係佢。呢個咧以前即係佢嗰幅畫嘅原裝咧係得呢兩個水池嘅啫，係並冇魚嘅，並冇金魚嘅。但係因為咧，我又加咗我哋中國嘅元素咧，加咗8條魚落去。係，哇，8喎又係。number 嚟㗎嘛，所以我又將佢融入咗我哋中國嘅文化，加咗。4條魚，係啊，8條嘅魚喺我哋呢個花度。好有。咁啊，跟住咧，你會見到咧，當時古波斯王朝煲水啦，你見到呢個器皿啊，其實喺我哋嘅鋪頭咧都會展示咗出嚟啦。
咁當然當時咧佢係會燒煤啊或者炭嗰啲咧，呢個咧係會用電咧。用電啦，係咯。現代啦，係啦，其實就係呈現咗當時啦。咁你見到當時中東人都好中意食水煙嘅，食水煙啦，係啦，呢個都可以呈現咗食水煙。咁而呢個瓷磚畫上面咧，呢個波斯文咧，上邊嘅咧就係話歡迎來臨，歡迎 welcome，係啦 welcome 啊上邊呢個波斯文，下邊嘅咧就係歡迎你再次光臨，係啦，同埋咧呢個好特別嘅喎，呢個鐘咧喺伊朗當地咧古代咧你都 welcome， 即係唔同酒吧話請客全部人冇錯，免費，唔係歡迎啊，OK，歡迎啊，你見到好多經文啦係嘛？經文啊，其實都係對一個祝福嚟㗎，係啦，呢個係一個銅嘅手招嘅。喂，咁我都考一考先。係啦，祝福下先。祝福你。祝福下先。咁呢個窗其實呢個玻璃咧鏡都好有特色嘅。其實呢個鏡咧就係展示咧好多伊朗啊啲建築咧都有呢啲彩虹窗㗎。佢個彩虹窗咧你就見到啲玻璃有唔同顏色啦。當啲太陽啲日光射埋去嘅時候咧，咁裏面就會呈現到 rainbow 咁樣係啦。所以你話頭先話有個彩虹嘅清真寺，係啦。咁佢都係咁嘅概念啦，係咪？都係咁樣。咁喺呢度咧，你見到門口咧成個都係。呢個係。嗱，呢個藝術家個名就喺呢度啦。有個女仔咯喎，呢度。係啦，呢個靚女係咪？呢個靚女啊！我想知道點解有個靚女咧？點解有個靚女喺門口度歡迎？冇錯，其實咧嗱，你見到咧，我哋個店名叫做波斯貓古波斯茶館。咁你鬼鬼地啦，唔知你知唔知道啦嚇？中國人咧，其實咧波斯貓咧，除咗係一隻貓咧，其實你知唔知波斯貓係一個靚女啊？你哋唔知啊？你哋後生啊？我知羅文唱嗰首歌《波斯貓》，真叫我再講兩句啊！羅文唱呢個波斯貓咧，其實都係講緊係波斯美女㗎嚇，並唔係一隻貓嚟㗎嚇。所以咧呢個咧，我哋波斯貓咧就係呢個波斯美女啦，哦，好開心，非常好有 concept，你成個設計啊 colour，因為有時咧好難㗎，我覺得咧咁 colourful 嘅嘢咧，你要全部擺埋一齊咧，有時都會覺得哇好垃圾啊咁樣，好亂啊咁樣。但係你入到嚟嗰個感覺，你要我唔覺咯，你唔覺？係啊，我唔覺啊，舒服嘅係啊，我唔覺啊，係啊。其實我自己個心咧就係因為我哋都開咗一間伊朗專門店喺呢度咧，開咗10年嘅時間。咁我本身都對伊朗嘅文化呢10幾年嚟去咗東南西北唔同城市都有好幾十個，所以我係對當地好多啲唔同地方嘅工藝品好熟悉啦，當地嘅文化有一定嘅即係知道啦咁樣，所以我都好希望可以自己即係多呢個 information，但係自己可以有幾多嘅嘢擺翻嚟澳門，希望同大家分享。因為即係你話，伊朗真係比較遠㗎嘛。你話點樣去 travel，未必話個個都話我就去伊朗喎，咁樣係嘛？我點解會開呢一間啊？嗬，咁首先當然係好近我鋪頭啦。咁我可以就係斜對面啫。就係斜對面。係啦，就係斜對面。咁我容易 handle 到，首先。咁第二咧，因為本身我哋都係鋪頭都係買開呢啲 organic 嘅原材料，我哋本身已經係有公司自己進口呢啲嘅原材料翻嚟。咁啱線啦，咁疫情之後對面鋪頭冇開啦，咁我哋就順勢租咗呢間鋪，我又可以將我原有嘅原材料放喺呢度做一間飲品店。即係我都希望澳門可以多啲嘅選擇俾唔同嘅市民，可以有啲而家出邊好多飲品係嘛，但係我都想有一啲可以真係 organic 嘅，同埋貨健康嘅。亦所以見到我餐牌有啲好多養生嘅熱嘅飲品啦，蜂蜜嘅飲品啦。我哋主打係蜂蜜，所有都係嚟自伊朗進口嘅 organic 嘅蜂蜜，係啦，好啊。主打我哋鋪頭冇糖啦，冇色素啦，冇化學嘢啦，即係全部係純天然嘅飲品。希望多個選擇俾澳門人遊客行多路過，可以即刻飲到品嚐到。冇錯，好飲呢個呢個係 classic 嗰個嚟嘅，呢一杯係啦，手推沙推咖啡，手推咖啡，好味呢個。哇，正啊喂！喂，好耐冇見。喂，我飲緊呢個經典嘅波斯咖啡。你飲咩飲？係啊，你都要飲咩啊？嗱，我俾你試下先。咁遲先嚟啊你！我唔等你啦，我開始咗先。熱啊，飲杯糖。好啊好啊。你平時飲咖啡嘅先？時時咯。一時時啊？係啊。飲茶嗰啲啊，你。伊朗無花果。蜂蜜特飲，你老闆娘啊？老闆娘，佢有個伊朗無花果嗰個 good 啊！特產無花果，喂，
呢個老闆，咁就要呢個啦。喂，咁佢揀得正唔正啊？老闆娘，佢呢個揀中咗啊，特產。我覺得你揀得非常之好，因為伊朗咧係人都知道最出名就係無花果㗎，亦都係我哋嘅招牌嚟㗎，所以你非常之好揀得，非常之潤，啱晒而家嚇。係女仔要潤下，係啊，同你成日講嘢咧需要潤嘅係咯。好，就呢個，好啊好啊，好啦，記得咁啊，好啊，喂，交俾你講，頭先我講咗成集咁滯，我哋已經。咁你嚟嘅，你我介紹下先，佢係思華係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今日試 Macau 嘅節目啦，係啦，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日試 Macau啦。咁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度咧，呢個係你知唔知咩親？呢個咩地方啊？波斯。知咩係波斯啊？你介紹下。伊朗就係伊朗嘅飲品嚟嘅。咁今日咧就係啊，未試過。咁啊，所以今日就叫埋你一齊嚟試下呢樣嘢，睇下咩味道。咁同埋咧，我講，喂，老闆娘整咗呢個俾我喎。喂，你老細咪 try 試啊？你呢個係嗰個有個香蕉嘅喎，加香蕉喎。咁呢個睇望下先。佢叫做咧波斯貓香滑，喂，好迷人喎，迷人咖啡喎，係咯。咁入邊咧係有香蕉，係咪成條香蕉啊？老闆娘話成條香蕉抌落去係嘛？一隻香蕉，咁朱古力咧有冇關朱古力事㗎？唔關朱古力事嘅，哦 OK， 都係有 honey， 有 honey， 係啦，有香蕉，係啦，有好多唔同嘅香料。好，你今日飲咖啡未啊？飲少少先做。但係你平時飲咖啡係飲咩啊？我都係飲白啤，因為我唔飲得齋啡。手震勁得滯。好飲我會。但係呢個唔係喎，呢個係落咗香蕉，跟住有 honey 喎。喂，你試下睇下，你試下呢個。你夾係咪要攪勻？係咪要攪到全咁樣啊？你 mix 曬佢先，係咯 ，mix 曬佢先。飲咗呢杯嘢，你體力充沛，翻工咧精神都嚟晒。迷人啲啊！同埋迷人啲係啊！等我試啖先。呢個好啲，哇！我已經聞到香蕉味啊！呢個都未飲嘅，飲埋去。哇！勁！哇！幾得意喎！係咯 ，OK 喎。可能你好，thank you。中意呢個。你中意呢個？有啲果凍，幾乎啱夏天飲啊！啱啱嗰個唔一樣，嗰個就係香蕉，有啲似 smoothie。係 smoothie 嘅質地。呢個就係涼爽嘅果汁類型嘅，但係好 fresh 好 fresh，同埋我見到一粒粒嗰啲喎，係嘛？嗰啲奇亞籽喎，係咯，又好好嘅喎，奇亞籽健康嘢嚟喎，全部嘢健康喎。fresh refreshing，正啊呢個！你又點叻喎？點中咗呢個伊朗喎！頭先見到一杯咖啡一隻香，所以好耐都得啦。啱。哎呀！哎呀！哎呀 ，sorry， 唔好拎走佢先。我呢度投降啊！呢度係呢一盤係投降咗，呢盤我係睇啦，投降咗呢邊係。我識呢啲贏咗，即係你贏咗。我夾硬啊，對冧咗佢。哇 ，OK 喎，加飲。係我中意啊。同埋佢又唔係佢好 natural 嘅甜味啊，係啊，好正，好舒服啊。因為你都知啦，你哋知我啲嘢，我係好驚飲甜嘢噶嘛，我自己係，即係我就都係飲齋啡咁滯噶嘛，係啊。但係 honey 我 OK 啊，我喺屋企我係成日都會飲蜜糖沖水啊，係啊，我成日都咧成樽1公升嘅水咧，跟住就淋一大堆 honey 喺度，咪成樽 honey water， 有時間整咪整咯，係啊。不過我即係基本上都係飲水啊、咖啡啊，所以皮膚啲係嘛？你都 OK 喎，仲係 keep 得好好喎。而家整緊呢個 music 俾你，就係火龍果呢個。我哋會用新鮮嘅火龍果肉啦，會有 rose water， 有 milk 啦，有 honey 啦，同埋呢啲唔同嘅伊朗嘅乾果仁，10樣嘅材料，大家加落呢個 music 度。你哋係咪日日都開啊？咁即係暫時你間係嘛？係啊，一直開啊。
花木土豪咁樣係咯。哇！好靚。十全大寶唔係酒啊，係啊，十全大寶 milkshake 大色嚟嘅，好似個充滿能量嘅 milkshake。我影你影佢先，幫你影幅相先。OK。嗯。佢應該有好多唔同嘅材料混合咗嗰隻味。我第一個就係都係 nuts 咯，應該係呢個嚟㗎。有啲 nuts 嘅味。我呢個啊，我嗰個呢個咩 nuts 啊？呢個係嘛？呢個係榛子榛子個係 hazelnut，係啦 hazelnut 係啦。係有啲 nuts 嘅味，仲有啲伊朗好出名開心果啦，綠開心果，仲有奇異果啦，杏脯乾啦，每日食3粒咧就足夠力量，所以佢係好 powerful 咯。呢個？呢個係啊，椰棗啊。你要食多啲啊！我攞走先，我同埋呢個好出名無花果，頭先你食嘅無花果就係有無花果啦，咁就所有嘅啲乾果打晒落呢杯，好味又係係啊，用 honey 係啦，仲加咗對皮膚好好嘅 rose water。但係我完全都唔覺得我係飲緊 milkshake 喎，即係呢個先好嘢喎，係啊，係嘛，好特別係咪？係啊，同埋因為飲嘅時候咧，好多唔同嘅咬口係啊，唔同嘅乾果啊，唔同嘅果仁咧。我而家仲食緊到啲果喺我下邊，係咯，仲喺度走嚟走去。好健康。同埋好靚啊！呢個顏色，係啦，揀得好好呢個。同埋呢係木嘅呢個係頭先嗰個咩果？紅色火龍果係啦，dragon fruit 係啊，dragon fruit 又係好健康嘅係，好健康嘅配埋一齊。做啲靚女 keep fit 咧，佢哋中午都飲一杯特登嘅 milkshake 咧，已經係 power 同埋夠飽咧就 OK 啦，唔使再食 lunch 夏天。咁如果講話即係而家最多客人嚟到你呢度，即係第一個 number one 嘅飲係邊樣嘢啊？第一個 number one 啊，我諗而家就係。coffee 都係 coffee 對 interesting 啊！呢個沙推咖啡咧，好多人都想即時做俾佢睇下點樣去做咯。呢個即係頭先呢度嗰個啦，係嘛？係啊沙推咖啡。咁跟住再嚟嘅時候咧，就會試杯凍嘅 banana 嘅咖啡係啦，特別嘅。跟住就開始試其他嘢啦。其實呢個夏天好啱食個 milkshake 係啊，呢個好正。係啊，都會試。食咗每個都有唔同嘅味道，個 taste 係啦，係啊，呢個先至係最用心去係啊 feel 到嘅。呢幾十杯嘅飲品咧，都係我呢1年裏面咧係不停去調教，去做到最好。係啊，我哋頭先講到，我哋間鋪頭係籌備咗3年，每一個嘅藝術品，每一個嘅瓷磚畫，每一磚一瓦，你見到所有嘢都係籌備咗3年。呢啲幾十杯飲品都係呢1年裏面去無數去揼、去調製，去做到希望最 perfect， 我先至開門俾大家，希望做到最好，大家感受到除咗係老闆娘嘅心意啊，其實好想大家感受到呢個誠意嘅味道，希望你飲落去都每一杯都係有我哋嘅誠意同埋心血喺裏面。飲到，我哋 feel 到，係啊，睇到都好有心機去做，同埋健康咯。年青人都好着重健康㗎啦，其實係啊。你係咪啊？係㗎。你而家係啊？係咯。皮膚要好。keep 住嘅係啊。係啊，都係想飲啲健康嘅嘢，對身體好嘅嘢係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希望大家多啲選擇。好，多謝老闆阿杜，聽謝多謝你 ，thank you，非常好，係啊。大家嚟飲啦啊！大家嚟試啊！大家嚟飲啦，不要係啊。所以我就係希望大家飲我嘅嘢之後 say， 哇，真係好健康，好好飲。呢個就係我最大嘅成功感同埋滿足。我就係希望達到呢一樣嘅啫，呢喺我目標裏面。係達到，你達到，完全達到。希望大家感受到呢個成功。好味，每一個味道都 feel 到。希望嚟到呢度咧，感受到。霎時短時間都可以 relax 下咯。嚟到我哋鋪頭啊，眼睛見到好靚。跟住咧可以飲到啲好好飲嘅嘢，聞到啲又可以同老闆娘傾下偈嘅味道，介紹下伊朗俾你認識。係啦，我知道嘅嘢都可以同大家分享。share 你嘅 story 啊嘛，係啊，即係你伊朗嘅 music。你try唔try試試啊？我飲到。我飲。試下呢個。我想試。你試啊！佢食素嘅佢係。啊，咁嗰杯奶佢唔落奶啦，我就落豆奶。咁蜂蜜唔落，我落多2粒椰棗就變咗甜味就出咗嚟啦。咁即係冇 honey。咁係啦，呢個就係素食者都飲到。係啊。就冇周全嘅。真係用心曬，係啊。心㗎，真心用心。係會淋到呢啲係好好嘅淋啊。係啊，你要唔要試一杯素嘅 milkshake俾你啊？
好喎。OK，咁你可以選擇水果啦，你木瓜啦、芒果啦、香蕉啦，同埋呢個火龍果，我可以做一杯素食嘅俾你。木瓜。OK。喂，我哋走先啊！你慢慢飲啦。走啦，喂，我走先啦。喂，走先，你自己飲啊喺度。喂，又買咗嘢，又飲咗，我唔知有冇咁知有冇幾多杯4-5杯啊。 4-5杯。但係都係好試咗好好飲，試過好多唔同嘅，有咖啡啦，有 milkshake 啦。有養生嘅果茶啦。係啊，好多選擇㗎，大家可以嚟呢度。冇錯啦，呢個波斯貓啊，波斯貓嘅咖啡茶館，咁啊大家一齊可以嚟呢度試下咯。喺邊度咧？我哋呢個邊度嚟㗎？中華廣場。中華廣場對面。係。中華廣場對面呢個叫做一定好廣場啊，係啦，就喺八角亭斜對面嘅啫。啊，前邊咧會有間呢個潛水艇嗰個包咧，你見到潛水艇嗰個包？唔好賣廣告。不過嘟咗佢得㗎啦。好啦，大家嚟試下啦。Thank you，思華。好啦，我哋下次咧繼續咧喺澳門睇下有啲咩好嘢介紹俾大家咯，好嘛？一齊去今日試乜 cow，拜拜。